都係因為呢套劇去考車牌嘅。Hello， 戲裏戲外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原來好多朋友咧都想我講下呢個命轉乾坤啦、天子尋龍啦。天子尋龍好似講過少少嘅。當王爸爸啦、樓奴啦、愛回家啦，同埋朱標一族。朱標一族係其實係電影嚟嘅。奇幻潮其實係一個短劇嚟嘅。咁我哋好啦，慢慢講呢幾個啦。咁今日首先講命轉乾坤先啦。命轉乾坤其實就係我喺兒童組出翻嚟拍劇嘅第一套劇嚟嘅，亦都因為呢一套劇我由兒童組閃電傳真機調翻出嚟嘅。咁呢套劇好開心啦，因為係同一個好好嘅朋友、好好嘅兄弟何寶生一齊拍㗎啦。當時監製就想揾我同何寶生兩個拍啦，咁但係當時我就喺兒童組嘅，咁我要調翻出嚟戲劇組先可以拍嘅。當時又好急趕啦，咁我自己同翻兒童組嘅監製講啦，話我做咗5年嘅閃電傳真機啦。咁其實我好想，其實最想都係拍劇。咁當然主持都中意做嘅。做咗5年嘅節目啦，想調出嚟開始拍劇啦。亦都難得一個機會，啱啱套劇想揾我。用咗監製都同意我嘅，俾我出嚟拍劇啦。出咗之後就一路喺出面拍劇啦。中間有啲咩趣事？中間嘅趣事其實就都唔覺得係嘥，不過就開心嘅，因為同阿寶生拍，大家好多朋友咧，咁喺呢一啲拍攝嘅過程裏邊咧，都玩得幾開心嘅，同埋真係出到嗰個我哋之間嘅兄弟情都擺咗落去戲裏邊。雖然戲裏邊係一個舅父同呢個外甥嘅感覺，咁但係其實係好似兩兄弟咁嘅。Later， 兩個同居咗幾耐？我哋兩個大話都2年㗎啦。爆佢啲衰嘢俾你聽啦！包其實咧，你睇佢好似好敦厚咁，好自私嘅佢。你睇呢度，佢平時自己咧收埋好多好嘢食，都唔會拎出去大家分享嘅。佢咧好鬼多銀仔㗎喎嚇，咁但係咧你出街嘅時候，你話同佢唱啲2蚊銀嚟入下標咧，奉旨唔會唱俾你㗎，奉旨唔會唱俾你㗎。咁但係其實你好似靚咁嘅。命轉乾坤係幾得意嘅，喺呢個戲裏邊咧係講我係阿郎姐嘅細佬，佢執咗阿寶生翻嚟養咁樣嘅，好多年啦。我亦都係因為呢套劇去考車牌嘅，因為呢套劇裏邊講我要揸個貨 van 咁樣嘅，咁我亦都因為呢套嘅劇去考車牌嘅。喂，唔使咁緊張喎，長事一定請你嘅喎。點解？你而家第2次面試啊嘛，如果唔得嘅話，見完第1次就拋你走啦，點會見第2次啫？咁嗰時其實我哋兩個叫做後生仔啦，咁我哋對住一啲嘅前輩啦，譬如先講嘅羅蘭姐啦、清羅啦、胡青啦，咁仲有劉丹啦、KK 啦。因為我訓練班出咗嚟之後，其實拍咗唔到2年啦，即係我哋所謂嘅跑龍套啦。咁我哋入咗營組。所以其實呢套劇一出嚟遇翻咁多嘅前輩，其實係一個學習嘅階段咯。所以你哋可以睇下，俾下意見啦。不過我俾緊係30年前嘅我嘅意見咯。哇！而家諗翻起20幾30年前啦喎。